大家身邊有冇呢一類人呢？就係每一次同佢去食飯咧，都會奄尖聲悶、嫌三嫌四、嫌棄啲食物，盡量減少同呢一類人一齊出去食飯啦。除非你哋係食碟頭飯嘅，你食你嗰碟，我食我嗰碟。佢講嘅説話，佢嫌棄嘅嗰啲聲音咧，唔會影響到我嗰碟食物，咁就冇問題啦。但同台食飯啊，食緊嘅餸菜都係一樣嘅話咧，咁就真係要小心謹慎去選擇一啲大家坐埋一齊食飯嘅朋友，因為萬物皆是能量。面前嘅食物，我哋兜口兜面咁樣去嫌棄嘅話咧，去批評嘅話咧，其實啲食物就會開始變質，就變成負能量，食落都係自己個肚裏邊，其實一定係會對自己個健康有影響啦。好多人咧食飯之前咧就要感恩，因為感恩嘅能量就係將嗰個食物嘅能量變好，營養又會好啲，吸收又會好啲。就千祈唔好咧喺食之前咧嫌棄一大輪，將佢個能量變咗質，再質落自己個肚嗰度嘅話咧，其實就一定係會影響到自己嘅身體健康，同埋有機會會影響到其他坐埋一齊食飯嘅人。幾唔好食嘅嘢都好啦，唔好講咁多。你一係就唔好食，放低，盡可能都唔好去批評。食飯咧最好就係心懷感恩咁樣去食，你自然就會食得健康，食得開心。